醫生啊，老闆有客啊，入嚟啊！哦，坐啦，唔該。邊度唔舒服啊？哦，冇咩啊，好小事嘅啫。嗱，你睇下，小事嚟嘅啫。點啊？痛唔痛啊？唔痛噶。俾咩整傷啊？冇，我同隔籬雲姑個孫玩，佢無情情咬我一啖。你知啊，啲細路癲起上嚟冇性噶嘛，嗬？係咪俾細路咬傷我就唔知，不過咬你嘅嘢係冇人性嘅。阿炳啊，係，你坐陣啊。哦，攞陳年糯米中淋佢開水。哦。咦，細伯咁緊張做咩？唉，呢次真係奇難雜症啦，連陳年糯米都出埋。哇，老友，點搞成咁噶？冇，我同隔籬嘅雲姑個孫玩，關你咩事啊？你係醫生啊？吓，我唔係醫生，我係記者，影翻張相先。哎，我唔影啊！我唔係影你，我影你個傷口啫。哎呀，搞搞震啊！老闆，真係唔痛啊？唔痛。定啲，放心啦，敷咗藥唔會有事噶啦。你老實話俾我聽，你係俾咩咬親嘅？冇，我同隔籬雲姑個孫玩。好啦好啦，唔使講啦，你可以走啦。哦，唔該晒醫生。哇！阿仁，同我睇住老豆，我出咗嚟。哦，咩事啊？你喺度睇住鋪，我跟住你老豆。阿炳啊，你睇住鋪頭，我要跟蹤佢哋。哦。的士。喂，乜嚟啊？外夫，上車啦！跟住前面嘅車。咩事啫？荔園隻老虎咬死人啦！老虎，我懷疑係僵屍啊！僵屍？真係有僵屍啊？咁點算啊？係咯，我哋去冇乜用啊！對付佢咯，弊啦，唔記得帶架生。跟住前面嘅車，睇佢去邊度啊！千祈唔好入去啊！開門啊！我翻嚟啦！教授，教授啊！開門啊！喂，你快啲通知你老豆，即刻嚟呢度。哦。開門啊！成晚去邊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搵隻細嘅。哦，快啲！1982年德國製造，10歲啦，難唔到我嘅。正。
遲鈍劑乜有呢種嘢嘅咩？仲會喐㗎！如果同呢兩隻嘢影翻幅相，一定會揚名世界啫！掂，都睇唔清楚佢哋嘅樣，冇啲真實感。